云将军，我早就料到你会到北门来迎接钦差大人。我告诉你，钦差大人还没有到广州呢。果然有将军的身手，让我们大清帝国公平一点，兵对兵，将迎将。让我天达来陪你。好，杀不了钦差，我找你来替他。让我来单手陪你玩玩。堅固，我而家要你拆翻佢。吓？乜嘢話？要我拆翻晒啲棚？冇錯，拆晒所有嘅棚，你可以走啦。吓？要我拆晒啲棚，仲講我走？主持，咁你只係將我嚟混吉嘅啫。夠膽話我混吉？係啊，我以為你叫我搭好棚就收我做弟子，而家要我拆翻晒啲棚，仲講我走，咁仲唔算混吉啊？你居然喺少林寺內頂撞主持，你知唔知有咩處罰？罰乃西天！你乜嘢啊？少林和尚個個講道理，點解你唔講？走，快啲走！你話走就走啦，唔走！哇！你個和尚夠晒陰濕喎！你以為咁我就走噶啦？我幾大唔走，我點都唔走啦！我做36房弟子，我要學武功，從頭學起。走唔走？唔走。
哎呀！做咩咁惡喎？我只係同佢整翻佢啫嘛，仲要趕我走，我點都唔走噶啦！我要學武功。哎呀！哎呀！哇！哎呀！啊！哎呀！好辣啊！辣咗！收啦，主持！收啦，主持啊！收啦，主持！收得！我哎呀，生走！咁使唔使打木銀行啊？捧大香爐啦！走啊！咪喐！提督大人，今晚嚟搗亂呢個婚宴，係唔關各位師兄嘅事，只係我同三德嘅私人恩怨。細玉，快啲衝出去！啲酒可能有毒噶。阿媽，唔會嘅，提督大人對我咁好，佢絕對唔會落毒嘅。方世玉，你想點？想點？細玉，殺晒佢哋！等佢哋自相殘殺，我哋慳翻啲力啊！方世玉，你快啲反省，如果唔係，我都衝唔到出去噶。本來我同大人嘅關係搞得好好，三德你妒忌我方世玉，故意將喜事變成壞事。冇做人勁，啲酒毒已經發作，我同你風不與動。殺！提督大人，你點解？盡量閉氣。三德、方世玉，你哋想作反，冇咁容易，我要殺晒你哋！你想殺我方世玉，好難啊！主持，我哋走。本奴唔使送啦。我要親手殺咗你！跟住我，等我開路。主持，你走先。我請咗各位師兄嚟，一定要帶翻佢哋走。再唔衝出去，
過去，你冇得救噶啦！走！就凭这个，拿下！哪里学来的功夫？少林寺。快报个将军府！是是。黃老闆喺呢度試我武功，比較方便啲嘅。周仁傑，你喺少林寺學過咩武功？即管養晒出嚟啦！你唔叫我養晒出嚟，我自己都唔舒服啊！好頭功！
你好嘢！請上嚟試我武功啦！蛋打，飛前走飛。女仔邊啊？細玉，我哋唔好傷害任何一個人。朝廷係奈我哋少林寺唔何嘅。
走啦！走啊！細勇，好嘢！你都有分音毒酒啊？弊啦！大人睇咗毒血啦，快啲救大人啊！快啲啊！放佢走！快啲抬大人入去揾解藥啊！快啲抬佢入去！快啲！